好啦，嗱呢幅圖咧，其實係想解釋咧，當個心收縮嗰時咧，啲血咧咪會係向動脈嗰邊咧係輸出噶嘛，係咪？由於向動脈咁樣輸出嘅話咧，個壓力咧會令到嗰個動脈咧會係擴張咗出嚟嘅，咁理論上啲血咧就繼續咧向前流啦，係咪？好啦，但係咧個心咧其實都會放鬆噶嘛，係咪？當個心放鬆嗰時咧，其實壓力咧會相應嚟講咧會減翻低嘅。咁由於壓力減翻低咧，理論上啲血咧係有機會咧係向倒流嘅。好啦，但係問題咧，剛才咧咪話咧個動脈咧會咁樣擴張咗噶嘛，係咪？咁樣擴張咗，亦都由於個動脈個壁入邊咧有一啲我哋叫彈性組織嘅，就好似一條咧係橡筋咁啦，係咪？當你拉長咗嘅話咧，其實佢會咧係有個反衝嘅力咧係縮翻短㗎，係咪？同樣喺呢度一樣。好啦，由於個彈性組織嘅關係，好啦，先前咧咪因為個動脈擴張拉出邊㗎，係咪？而家由於咧個壓力少咗啦，係咪？唔會再有個力咧係推出邊啦，咁所以咧因為個彈性組織嘅關係咧就反衝翻落嚟咧，就令到咧啲血咧就會壓翻去嗰邊嚟，從而令到啲血咧就向嗰邊咧就推進。但係咧你可能會問啦，咁啲血咧會唔會向呢一邊咧倒流嘅咧？答案係會嘅，但係因為咧呢邊其實咧係有個動脈，其實咧呢邊咧係有個帆網喺度嘅，呢個帆網可以防止咧出咗去動脈嘅血咧倒流翻去心室嗰度嚟嘅。好啦，嗱另外其實咧都需要知一樣嘢嘅，需要知一樣咩嘢咧？就係好啦，嗱呢一個係個心臟啦，係咪？嗱呢個係個心臟。好啦，呢個係個二尖瓣。好啦，嗱呢個咧其實係個二尖瓣，呢個係二尖瓣。嗱所有嘅瓣膜咧其實都有個方向性嘅。呢個瓣膜只可以容許啲血咧，由呢一邊流去呢邊嘅啫。好啦，咁而咧呢一個半月瓣就只可以容許啲血咧由個左心室流出去出邊嘅啫，就唔能夠翻轉頭嘅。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話個力好大嗰時咧，其實有機會咧將呢個瓣膜咧係衝爛咗。本來咧明咧佢只係將啲血咧由呢邊流去呢邊嘅，就反而咧就令到啲血咧由呢邊流去呢邊嘅。咁所以咧你可能會諗啊，當呢個心室係收縮嘅時候，理論上啲血咧係可以向呢邊衝，亦都可以咧向呢邊嘅，你向呢邊。但係如果你向呢邊咧，咁正常嗰個瓣膜咧就會打開咗啦，係咪？咁啲血咧就會出咗去出邊啦。好啦，但係如果你向呢邊衝嗰時咧，其實係會將個瓣膜咧係閂埋咗㗎，將個瓣膜係關閉咗。咁所以如果當個心室收縮時咧，咁其實一般情況之下咧，呢個二尖瓣係會關閉咗嘅，好啦，咁大概咧就係咁樣噶啦。